台灣生產嘅一個新牌子，2016年嘅新牌子叫 ArmorWorks。咁喺呢個 YouTube 呢，我就係純粹影外觀俾你睇嘅。下一個 YouTube 呢，就一次過拍晒佢幾支嘅作品一齊放埋一齊做一個射擊嘅測試啦，個準程度。咁啊，初步我自己玩過呢，非常滿意，性價比非常之高嘅 High Capper。咁啊，呢啲全部都係已經貼身㗎啦，個 grip 就膠㗎啦。咁我自己呢，就非常中意個款，所以加咗個 Marking Infinity 上去。咁啊，中身底部呢都加咗字嘅，一陣間再拍一拍清楚啦。咁我就換咗個黑螺絲，同埋換翻個黑 Magwell。咁啊，管呢部分呢，就係一個重點嚟嘅，佢係 Hybrid 款嘅，5寸 Hybrid 款。咁啊，如果你哋玩咗槍齡耐少少都知，以前想要呢啲款呢，由 WA 年代開始呢，都比較昂貴嘅，因為個做工相對嚟講要求高啲，個管嗰個 U 字位同個 slide 嘅 U 字位個 cut 呢係要對得好準呢，咁先至靚仔嘅。咁以前 WA 就膠槍，你要換鐵 slide 嗰度鐵 slide 就更加貴㗎啦。咁啊，講近啲啦 Marui 嗰啲Nova 嗰啲 kit 呢都價值不菲嘅。咁砌完一支都5、6千起㗎啦。咁而家呢一支 ArmorWorks 如果黑色冇 marking basic 槍呢，就1000蚊都唔使，就非常之超值。同埋佢已經跟埋 Magwell 㗎啦，原裝呢就係一個銀色 Magwell， 咁我換咗黑色。咁你睇到個 grip 啦，個 grip 都已經係一啲個樣係 upgrade 咗個款嘅。如果以前女 grip 呢，你都要花起碼1000零2000蚊先至擁有一個嘅。咁下身呢，我都加咗啲字嘅，都要加翻 SV 嗰啲 marking， 咁啊更加完美啦，覺得。開咗槍就睇到槍管同個 slide 個關係啦。咁啊，你睇到一隻紅色嘅飛機嘅。咁啊，佢哋飛機直徑呢係大過Marui少少嘅，咁所以呢，嗰個爆發力呢就更加好玩嘅喺個 blowback 嗰度。睇到啦，個位好緊密，好靚仔嘅。咁啊，留意下一個 YouTube 啦，咁就有射擊嘅測試啦。